大家好啊！咁咧就11月5號嘅賽事，呢個咧就係宵夜馬。咁我仍然喺台灣，今日呢度靜啲咧，就同大家分享下。因為有一匹馬咧，我就啱啱收到嘅，就都係有信心嘅。咁啊，希望咁上一日嗰匹贏咗，今日都希望呢匹都贏啦，係咪？好啦，咁我同大家講講先。嗱，因為睇翻啲賠率，我而家係有賠率嘅大陸場嚇。咁佢暫時咧，大陸場呢匹馬。暫時係落咗飛嘅，係落咗 win 冇 pace 嘅。不過咧就喺冷熱指數嗰度咧，貼士指數嗰度咧就冇乜人貼嘅。咁啊，而且咧就呢匹馬咧就要同大家分享下。咁啊，因為咧就亦都係有關嘅馬房嘅朋友啦嚇，咁佢同我講呢匹馬咧，因為我哋大家都有研究一啲賽馬，亦都每一次我都會收集一啲馬房資訊噶嘛。呢一匹佢特別同我講，但係而家咧睇得到佢咧譬如咁啊，喺其他出邊嗰啲嘅飛咧都係比較少見嘅嚇，即係少見到佢落飛包括太空人咁啊，喺太空嗰度第一眼望落去中國見到嗰個建築物嗰個網咧都係冇嘅。咁啊，即係點解會提供俾我咧？因為呢匹咧就係本身係最內線嘅消息。咁因為其實咧競總會即係據聞一下據聞咁咧呢場咧就想揾阿霍雲星跑嘅。今日霍雲星就跑隻，原來霍雲星咧就要跑隻大熱門康槍之星，因為大家一齊報名嘅啫嘛。咁啊原意係俾佢，咁啊但後尾咧就知道咗呢一場就一定佢要跑康槍之星啦。咁所以咧就揾咗阿金城江咧，就喺30號啊，咁啊試咗個草集，咁啊試咗個信心星。咁啊因為咧就呢場咧就唔係因為呢一匹馬咧。就需要揾啲硬功騎師嘅，咁啊而呢匹馬咧，暫時嚟講咧都係孭122磅嘅啫。咁佢撒一檔就我得講啦。咁啊如果揾阿黃志宏咧，就未必推得喐呢匹馬。咁因為上一次咧，阿金城江咧摸過呢匹馬咧，上一次可以跑得更加好嘅。咁啊而今次咧佢亦都係即係用咗呢個馬匹跑步機啊。嗱，我亦都講過啦，上次我提供話有用馬匹跑步機嗰隻馬已經贏咗㗎啦。佢亦都係用馬匹跑道機嘅嚇，咁啊所以咧，即係佢有用呢一個跑步機去操練咧，所以今次咧呢匹馬咧，咁啊其實就已經係用咗啲新嘅項目去刺激佢啦，一啲操練嘅項目咧，咁啊希望今次會跑得好，而且咧佢亦都有用上斜嘅。呢個咧就我唔知道佢唔好喎，但係我啲 friend 同我講上斜好嘅。即係如果佢有啲腳環嘅，如果上斜上得唔好咧，即係可能會有啲意外嘅。咁啊咁到時即係會有好麻煩，所以咧全部上斜得。當然啦，佢後生馬啦，有腳環嘅馬咧就未必會用呢一個 function 嘅。所以今次咧就呢匹馬用咗阿金城江，因為金城江嘅成績都係一般啦。咁啊亦都好希望咧呢匹馬能夠即係同佢阿方合作。個即係命中名單嗰度咧，就加多啲分數。咁而呢隻馬咧就佢亦都話阿頭話咧，亦都呢隻馬咧就近排比較食得啊，即係用咗一啲比較強勁啲嘅操練咧，反而仲食得。咁啊，所以咧佢體重咧亦都係重咗嘅，咁亦都係大隻咗，係變咗 muscle 啦嚇。咁啊呢匹馬咧，記住喎，喺出邊好多都睇唔到佢有飛嘅嚇，即係包括太空人去到中國上空嗰度望唔到。即係望到嗰個八大呢個奇景啊，中國香港唔係呢個世界8大奇景都見唔到佢有飛嘅。咁啊呢匹馬咧就係內線交易。咁講到俾我聽，呢匹馬咧就係佢哋希望今場咧就可以贏到。咁既然咧就阿霍雲星唔得閒，要騎隻大熱門，咁佢就騎金城江俾佢騎多一次。雖然外檔有啲難度，咁啊，而且呢匹咧就係後上馬，咁就故此咧就今次嗰個障礙啊，即係嗰個排檔嘅障礙咧就差啲嘅。咁啊提供啲匹馬俾大家。咁如果你哋想入會咧，因為我未翻香港啊，咁咧就傳呢個 email 俾我 WINBATIN 夜8天啊嘛 tips。@gmail.com 啊 ，OK，咁啊傳個88俾我，咁我就話翻俾你聽入
嗰啲入會嘅嘢咯。咁我會俾翻一個內部嘅電話你，OK？明唔明啊？呢個電話唔會拎出嚟喺 YouTube 嘅嚇，就咁啦。希望幫到你哋，祝大家身體健康嚇。好，拜拜。